好多香港客咧一上嚟就同我講，我要買大嘅。但係其實退休之後咧，大未必最重要，舒服先係最重要嘅。我做咗10年，見過好多香港退休人士咧，最後真正住得舒服嘅，通常唔係買最大間嘅，反而係樓層適中、採光好、空氣流通、附近生活方便。因為退休之後咧，你每日真正用到嘅係生活感。落樓之後有冇茶樓？附近有冇街市？夜晚散步舒唔舒服？呢啲比你多個房間仲加實際啦。另外，我通常會建議咧，盡量買電梯，因為你依家覺得自己行得，10年之後咧，養老一定要用長期嘅角度去睇。仲有一點好重要嘅，唔好買太冷清嘅社區啊！退休之後，人其實好怕孤獨嘅，有啲社區一到夜晚靜到驚嘅，住耐咗情緒真係會受影響。所以我成日講，買養老樓唔係買面子，係買未來10幾年嘅舒服。記得關注KY。